好，翻嚟今個星期嘅談奇異術，大家好，我係伯伯。哇，賺爆啊！洪師傅，仲奇龍師傅。喂，多謝啊，大家咁話。好啦，報一報時間先。現時香港時間，北京時間係幾多點啊？睇先，而家係10月24號星期四，晚上11點35分。我哋兩個啱啱做完客。而家先開始錄音，所以今晚會遲啲出，或者聽朝先出啦。原諒啦，因為啱啱伯伯啱啱今朝晏晝朝頭早先落機啊。咁其實我哋兩個喺海南島翻過嚟，晏晝12點幾先至。海南島有咩好嘢啊？海南雞飯。海南唔係啊，啲海鮮好好食啊。海鮮定家禽啊？唔係海鮮。係咩？你知唔知？我係一個人咧。我過去3日2夜。係。跟住過到去咧，咁啊，其實成個海南嘅市，因為我去海口。海口市，咁咧就因為佢哋嗰班人帶我去食嗰啲嘢咧，都唔係好啱食啊！家鄉雞啊？唔係，佢哋去啲即係大酒樓，跟住又嗌咗好多餸，但係嗰啲咁乜都有啲咁樣啦。咁啊我唔係好想食呢啲，咁啊我自己薯咗出去啲大排檔。咁我食啲咩咧？嗱，我講俾你聽。好啊！我坐低點嗰隻花蟹，嗰隻花蟹有2隻手掌咁大嘅。哇！即係咁樣喎，打橫喎，唔係咁樣打隻打橫。明白。成隻花蟹，咁啊跟住就點咗3隻嗰啲帶子，開邊，咁啊一斤基圍蝦，一斤大蝦唔係基圍蝦，大蝦9節蝦，咁啊跟住仲有1斤呢個瀨尿蝦，跟住仲有1斤呢個蜆呢個煲湯。喂，你媽玩嘢，我哋兩個都未食飯啊！你講有到我，喂，算啦。跟住我坐，因為我一個人食咋。我一個人食咋，我去嗰啲漁村嗰啲咧，真係叫啲漁民大嘢啊！真係。好啦，咁啊算啦，食即刻我嗌個侍應翻嚟，幫我炒咗你隻蟹。唉，咁啊食3隻蟹，跟住做啲蟹汁咧撈咗2兜飯，一個人噼啪食晒，極美味咁啊食啦，仲有半斤仲有半打蠔未講，係啊，咁啊食啦，食完之後埋單都係260蚊。咁抵係喎，屌下次帶埋我去啊嘛！嗱，我冇講錯啊，唔好話我講粗口啊！唔係你話我夜晚講粗口，我唔係講粗口，講又點咧？係咯，講又點咧？真性情啊嘛，係極好食，咁啊，咁即係我哋悲慘啊！而家仲未食飯啊！咁唔係即係今次其實都過去3日，嚟緊都要去啊！係，因為佢嗰邊佢遲啲要介紹個啲項目俾師傅認識，因為我老闆啱入咗去坐。我過到去探啊，係噶偷稅，即係我過去前1日，佢冇啲人捉咗入去，咩偷稅瞞稅6000幾萬咁樣，係啊，哇金咯，我開心咯，即係啊，即係我去監倉探佢啊，結果哎呀原來俾人捉咗，哎喲，咁啲錢借唔借啊？原來借啲錢諗住救翻你出嚟啊，即係飲我開一啲息，明白，即係類似呢啲咁啦，咁其實幾好玩嘅，咁其實都辛苦，但係都好玩，咁啊周圍啊，咁啊今日大家都攰，咁啊，你又項目多啊，大家體諒下，我又唔識做你啲項目，我啊頓啦，係咪先？唔係咁可以，啲大老闆可以補一補佢啊嘛，可以呢啲你補得啦，我冇本事。不過今日就真係大家都好謝，因為始終我哋由晏晝開始做到而家啱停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本來就諗住嗌今個禮拜頭一個禮拜，後尾諗下嗌唔好啦，費事俾人 email 鬧啦。所以有機會聽日先至出嘅，星期5先出嘅，唔好介意，因為俾少少時間我哋休息啊，伯伯休息啦，係嘛？盡做啦。咁咧，要咁嘅，我哋 BBQ 嚟緊呢個禮拜6嚟緊啦，係聽日星期5啦，後日星期6夜晚咁就開始啦。哇！好多人啊！今次又破紀錄啊！係啊，黐線啊！多謝啊！真係截都截唔切係咪？因為咧好多截咗之後咧，依家啲網友咧好鬼衰。喂，我訂咗位，我做咩你唔覆 email 俾我啊？邊有啊？我俾咗 email 嚟，我未冇揾勻晒都冇你 email，我咪唔知你啲 email。我總之我唔理啊，我2個啊，你幫我搞啦，我俾咗你，你唔覆我啊？呢啲國安天命啦，係咪？咁啊！下次啦，咪嚟玩開心嘅啫，唔係有時真係咁好想嚟嘅。係我知，因為你變咗一樣嘢，個場地有限，你夾硬逼100幾人入去咧，你第一大家冇人，第二就係話，咁我哋亦都係回應翻我哋講嘅嘢嘅，一滿額就停噶啦。係啊，喂，大佬講你遲定係咩？冇計啦，大佬今日星期4。調翻轉講啦，嗱，台南團最後3個位啦，因為我哋係諗住控制人數嘅，我哋唔想話爆到太誇張10幾個啦，我哋希望10個嘅啫，咁啊方便易控制。執到啲網友真係。同埋就有一樣嘢就係話，都係嗰句啦，包你3餐啦，
你放心啦，伯伯會包埋你宵夜同埋下午茶嘅，我包你下午茶啦，伯伯包你宵夜啦，三餐一宿。算係咁啦，同埋其中一晚係溫泉酒店喎。係啊，堅溫泉嗰啲喎，唔係喺後邊煲熱水俾你淋落中南高，因為淋落啲硫磺粉佢自己開嗰啲唔係話堅。其實講真啦，即係有時真係生活太過辛苦咧，浸一浸溫泉放鬆下。因為我琴晚都浸都好舒服，但係唔好浸咁耐咯，會頭暈咯。我全溫泉都冇得浸，做到嘔。變咗一樣嘢就嚟最緊要一樣嘢就係話，大家去唔好話。當然啦，我哋呢個係拜神轉運團啦，係 focus on 嗰個2014啦。當然，咁你亦都唔需要太大壓力嘅，去到咪邊行邊玩咯。如果你話今集先聽我哋嘅聽眾嘅，你可以聽翻我哋台灣團嘅 special 啊。咁你睇我哋有幾開心啊，同埋我哋今次一半以上係舊團友喎，呢個先頂癮喎。咪最緊要，因為點解咧？舊團友佢係覺得。值啊嘛，就係一陣記得聽嗰個談期感謝啊！我哋有陣時叫做談期分享嘅，你聽下個團友自己嘅真心說話啦。梗係啦，係啦，咁啊仲有3個位啦，因為其他嗰啲已經訂金一定節㗎啦，俾咗訂金嘅俾訂金，未俾訂金嗰啲亦都全費已經交咗㗎啦。係啦，咁最後一團，同埋仲有一樣嘢，下個禮拜係10月尾㗎啦，10月30號㗎啦，10月30號之前。我哋見唔到任何仲有好似有一位團友唔喺香港啊，佢唔記得落訂啊。如果你10月30號之前你都唔落訂咧，我哋取消你個位，褪俾第二個噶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介意啊。係啦，咁啊各位網友咁啊盡快 send email 過嚟 ourradio@gmail.com 係啦。咁喂咁啊嗱聲咗，我哋今日主題都幾豐富，正㗎，係啊正㗎。話咁咧第一樣嘢啦，咁啊傳承熱話其實咧有樣嘢，即係我真係好想講下。咁咧就係咩咧？咁其實咧就係甄子丹最近拍一套戲啦。咁我唔知師傅中唔中意睇電影，或者中唔中意甄子丹嗰啲戲。OK 㗎。係啦。咁咧就甄子丹最近拍咗套戲叫《特殊身份》。咁大家如果對牌有興趣啊，或者即係聽我哋節目都係有興趣㗎啦。咁如果睇呢套戲咧，就會覺得好似我咁啊，因為我上個禮拜睇嘅，上個禮拜頭睇咗，我覺得喂好得意喎，因為甄子丹咧就嗱我講少少劇透啦。咁如果大家未睇嗰啲咧，冇辦法啦，都係要聽啦。咁咧咩叫特殊身份咧？咁其實呢條友咧，甄子丹咧就係一個臥底嚟嘅，佢係一個差人扮古惑仔咁喺香港撈古惑噶嘛，行古惑。咁咧就入面所有古惑仔咧都帶咗好多佛牌喺度。咁我成個焦點 focus 係佢佛牌啦，因為我一坐低眼前亮，咦帶佛牌嘅，跟住因為佢好出啊，甄子丹佢嗰條佛牌佢係銀色㗎，成條好鬼粗㗎，幾靚款添嘛，我諗佢自己做㗎。咁個佛牌都幾大㗎嘛，尖頭我唔知咩嚟嘅，咁我唔敢亂講啦。咁啊等師傅遲啲有時間睇完之後睇咗先，我未睇啊。係啊，所以唔敢亂講。就套咁嘅即係套咁嘅戲啦。咁啊睇啦。咁啊成場我見佢打交又好，做乜都好，都點講咧？都帶住個佛牌嘅，係啦。但係最後咁其實。最後去到最後一刻咁啊，甄子丹咁啊，俾人識穿咗個臥底身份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入面有個好靚嘅女仔嘅，係啦，好靚嘅女仔叫甜甜。呢個女仔我6、7年前已經識佢噶啦，係我識佢啊，識個真人啊。佢喺藝術學院嗰邊讀緊書嗰時啱識佢。係 OK 咁啊最後咁甄子丹將條鏈就俾阿甜甜。咦？點解無端端佛牌會俾條即係佛牌自己帶開噶嘛？佢就保命㗎呢個佛牌咁樣。佢話你做低臥底都要借下啲力保啊！即佢呢句説話其實就喺網上面就好多人都講啊。哇！即係佛牌真係可以乜乜物物咁樣。咁因為我炒翻好多依家炒翻甄子丹，因為套戲做咗2幾3個禮拜啦，咁好多劇照啊，好多成啊，咁我都會黐埋出嚟俾大家睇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亦都睇翻，原來發覺甄子丹自己嗰個佛牌原來係佢自己，即係佢出師傅嘢嘅。據聞係咁講，係啦，即係自己出師傅嘢。係咁嗱，真係咩佛牌我哋唔好講啦嚇。同埋睇都唔係咁清楚啊！其實我哋大約估到似係乜嘢嚟嘅，但係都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，費事啦，即係冇事一件事，等你有事鬧我哋錄細音咁啦。但係咧，我又想問喎，喂即係網上面就好多，即係好多網友好多問題啦。就係咪即係得古惑仔先打佛牌啊？定係點話係咪打佛牌出嚟型啲啊？有啲就話喂，我佛牌我好似甄子丹咁配條白金嘅，得唔得咧？咁樣可以。其實佛牌最緊要一樣嘢係。保護作用啫嘛，同埋當然啦，除咗平安保護之外，有啲人相信佢係一種神奇嘅力量，可以帶俾你運氣啊，甚至係你求嘅願望啊，可以成功嘅。OK，咁其實咧，
其實依家因為近年依家我哋依家大嘅睇，其實以前就可能會俾人形容啊出嚟撈啊，係啊，兼古惑仔啊，依家就冇到好普遍。即係你例如而家啲蝴蝶牌咧，基本上我哋有時見啲客咧，10個有8個咧都係戴緊蝴蝶牌嘅，係即係一個基本上一個潮流啊。同埋國內有啲朋友嚟同我哋傾偈咧，佢話尤其國內先興啊，佢哋相信蝴蝶牌戴咗之後咧個樣會靚啊，個 marketing 做得好，佢哋話佢。其實最初蝴蝶牌咧，最初係傳說嚟講人緣好噶嘛，跟住後尾就越演變越犀利，好似蝴蝶咁靚啊嘛，即係呢啲都係嗰句啦，你信翻你自己認為嗰套啦。其實人緣真人緣其實唔單止，唔止蝴蝶牌嘅，唔係因為要夾啊，因為我哋其實都之前都有幾個網友過嚟，都係中蝴蝶牌招啦，中招少少啦，即係都係嗰句啦，食菜藥咯，即係講得難聽少少，你而家便秘嘅，你再食一粒止屙丸咧。咁你就真係係嘛？即係塞到咧，完全係頂死自己嘅。明白。所以係啦，大家自己睇牌啦。同埋呢套戲值得一睇嘅。近期即係做咗少少劇透啦。係啦，因為呢套戲真係值得睇，因為就睇翻阿甄子丹打之前嗰套詠春同埋依家呢套。呢套係叫巴西柔術啊。係啊，即係佢係。摔跤啊、打啊為主㗎，你俾呢一隻巴西柔術，如果鉗到嘅話咧，好難甩到身㗎。係啊，咁值得一睇嘅，我好推薦大家去睇呢個叫特殊身份。我唔知攞畫未啦，攞畫大家一就上網 download，或者去買下啲 DVD 啊、CD、VCD 啊，你睇下啦。其實 OK 嘅，同埋你會睇到咧，佢入面所有嘅古惑仔咧，因為我有一 part 我見到佢同人講數咧。嗰對方條友帶住個聳笛，唔係聳笛，嗰個叫咩啊？昆平將軍係啦，跟住仲要鬼死咁大，嗰啲咁咧。同埋呢套嘢我又透露少少，因為呢套嘢佢拍嗰陣時咧，講緊2年幾前拍嗰陣時咧，我係睇住佢拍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就話佢喺海南，個取景海南，其實咧就喺深圳嘅福田水圍，就係我屋企樓下。係啊，啱啱屋企樓下，但係佢食緊嗰間嘢，我成日都去食噶，唔好食噶，係啊，用好多化學原料啊，好多剩噶。咁即係大家睇翻，同埋大家如果留意下，可留意下咧，點解啲車行過啲車牌冇得呃噶嘛？全部都係粵 B 啊，粵 B 即係深圳車牌。係啊，佢唔係海南車牌嚟噶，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啲細節位就好笑嘅，同埋睇個景啊，全部都係深圳景嚟嘅。我幾好睇，即係你冇呢啲穿崩位之外，同埋睇下啲佛牌啊，睇下啲幾得意嘅。不過又係好炒翻之前咧，之前咪有位張小姐嘅，係啦，佢又鬧翻佛牌咧，就全城係啦，全城轟動啦，跟住個個就追嗰個牌啦。所以而家咧，我諗呢套戲咧，除咗佢本身阿甄子丹先生做戲做得好之外咧，即係我諗好多人去咧，就係去睇嗰個係咩牌嘅。不過嗰個我就望一望咧，個牌應該係純銀嘅。純銀應該係純銀，同埋泰國嘅純銀亦都唔係咁出奇嘅啫。咁亦嘅純銀其實都係一個造料嘅啫，係嘛？一個原料咯，即係有啲人就話喂唔係喂純銀好啲嘅。有嗱咁你如果你話西方學說嘅，咁你純銀有咩打僵屍啊、吸血鬼啊，同埋去射落嘅，你呢啲就誇張咗。即係你有銅嘅。真金都有，唔係咁多咯。咁多數係銅嘅，銀都有嘅，唔係咁出奇嘅嘢嚟嘅啫。銅都有分黃銅同紅銅嘅，做佛牌。呢啲唔識，呢啲比較深啦。呢啲我哋慢慢再講落去啦。係啦，OK，比較深係啦。咁呢套值得大家推介嘅一套片，因為佢有關佛牌啦。我相信亦都最近亦都出面，我諗開始網絡啊或者市面開始熱炒㗎啦，開始有炒㗎啦。係啊，炒熱紅好多人問，好多成㗎啦。咁係啦，我會將翻啲劇照啊，將翻啲嘢咁啊黐翻出嚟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啊，未睇套戲嘅朋友咁啊，嗱聲去睇啦，我哋都要支持下。我哋話晒都係傳媒行業啊，支持下同行啊，係啦，特殊身份。OK，喂，咁啊嗱聲，因為其實有一 part 咧，我知道師傅準備咗好耐㗎啦。係啊。
拿破崙。拿破崙啊，拿破崙真係頭都痕啊！呢個真係甩甩咳咳嘅，我講係盡。因為始終點解要準備咁耐咧？因為好多資料啊！一來好多資料啦，第二咧佢牽涉到歷史啊。係歷史咧，你稍有講錯咧，你就領嘢噶啦。咁嗱，我盡講啦，因為個古仔都好長噶。係。咁我就簡略咁講啦。係啦。我哋使唔使播一段 jingle 先啊？出咗噶啦。出咗噶啦，哇，好嘢！因為我哋都錄到迷晒。係啊。其實咧嗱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我再唔講，就俾人插噶啦。因為始終好多期票開咗咧，好多就發神未講咧。係咧，仲有3個陰牌咧。其實上次我哋講嗰個係正牌，但係好多人都係誤會咗，同另外一個神像撈亂咗啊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所以嗱係值得一聽啦，因為好多人都撈亂啊。其實佢再分就分到好微細嘅，咁我哋而家都係淺談嘅啫。係咁講呢隻係咩鬼咧？其實呢隻鬼係來自法國噶。法國好啦，咁你可能話咁啊講嘢話唔講鬼故，其實呢個咧嚴格嚟講咧，點講咧？歷史事件佢係拉咗靈異嘢嘅，但係我哋咧就叫做講人哋嘅鬼故啫。咁好啦，我又呼籲少少啦。係，其實呢個環節咧，會不定期咁出嘅。咁點樣不定期咁出咧？會講啲咩咧？嗱，我曾經預言過啦，講過一樣嘢就係有72嘅魔鬼噶嘛。係啊。咁我會間中會喺其中一節度講，你咪後自私啊？係咩？係咁大鑊啊？跟住唔緊要，而家包埋啦。咁我哋間中會講緊講魔鬼嘅。OK。咁有陣時咧就會講下娛樂圈嘅靈異事件。咁點解娛樂圈嘅靈異事件咧？因為有啲我哋客係嗰啲藝人嚟噶嘛。咁有陣時就會即係大家傾開偈啊，去飲下茶，咁佢又會，我就會多問佢嘅，喂，有冇啲鬼故聽得多啦？你話娛樂圈好多嘅，咁我從佢哋口中聽咗啲咧，咁我就會當然啦。要消化咗先啦，從一個第三者聽嘅角度講出嚟，同埋我哋會講下信唔信得過咧？係，即係會唔會或者係捕風捉影咧？係，即係慢慢我哋傾嘅嗱，唔好吹，慢慢嚟嚇，冇吹，仲有放心，大家啲娛樂圈嘅朋友放心，我哋係會揞名嘅，係我哋唔開名嘅，放心，同埋我哋會將有啲嘢即係刪咗佢，唔會改，改就變咗作古噶啦，冇錯，係啊，刪咗佢。咁好啦，其實呢隻鬼點樣可以揾到咧？呢隻鬼咧就大約追溯翻啊。300年前嘅係，300年前係大約啦。咁可以喺乜嘢揾到咧？官方記錄係有記錄呢隻鬼嘅，甚至拿破崙嘅日記裏邊都有記錄呢隻鬼嘅。其實呢隻鬼出現嘅次數唔係好多嘅啫。係，但係呢隻鬼出現親咧都唔係好嘢嘅。即係有啲嘢，有啲嘢會發生，通常都係唔係好嘢發生嘅。明白。咁呢隻鬼咧其實有個花名喎，佢叫做災難預報者啊，即係佢出親嚟咧都係大鑊噶，實有樣嘢衰嘅。O K，咁佢通常呢隻鬼淨係出現喺幾個地方嗰度。其中一個就係羅浮宮啦，第二個就係杜拉瑞宮啦。呢個係咩咧？即係法國皇帝嘅宮殿啊。皇帝宮殿係啦。其實呢隻鬼咧，佢其實有幾個出名嘅人都見過佢嘅。亨利二世嘅王妃啦，係亨利四世啦，係路易16啦，全部見過佢嘅。咁但係喺呢咁多件事裏邊咧，最值得一提咧就係拿破崙見到佢啦。OK， 其實拿破崙見到佢係點見咧？第一次見佢咧就係1798年。其實嗰陣時拿破崙打緊埃及噶。嗰陣時拿破崙未係法國皇帝啊。係，佢只係一個軍官。係啦，將軍咁。係啦，同埋呢隻鬼有一個花名喎，叫做小紅鬼啊。咁啊聽下好似好好笑啊！即係點解係啊，好得意啊！因為佢點解咧？佢係着紅衫噶。哦，即係唔好諗嗱，一睇到紅衫咧，啲人就會聯想起紅衣女鬼，唔係，佢係一個細路仔嚟嘅咋。個細路仔係，即係你加少少聯想力啊！即係講到好似火柴女咧，一件斗篷褸住紅色嘅。但係佢第一次見到呢個拿破崙咧，佢就話俾拿破崙聽，你會喺10年內喺歐陸任何戰場戰無不勝嘅。即係有話接觸，係啦，第三類接觸噶喎，變咗兜口兜面見到係啦。咁拿破崙就其實覺得個感覺覺得佢應該呢個唔係人嚟嘅。咁佢但係佢就喺佢心目中佢唔相信有神鬼嘅嘢嘅。當年咁佢就話，即係對佢好藐視啊，好即係唔當佢一回事，睇佢唔起咯，嚴格嚟講係啦，類似啦。咁就有法文講。咁咧，佢哋面對面嗰時咧，咁佢拿破崙嘅心裏邊就諗一樣嘢啦。切，你有幾叻啊？你知道我幾多嘢啊？跟住嗰隻小紅鬼咧就答佢啦，即係就答佢啊。我知道好多嘢。係啊，喺個日記度寫，我知道你嘅嘢比你自己更清楚啊。同埋咧，你係只係一個乳臭未乾嘅僆仔啊。
每一個皇帝我都有忠告佢嘅，但係每一個皇帝都唔聽我話。你只會有10年嘅長勝將軍，跟住佢原有一樣嘢喎。其實你嘅法國艦隊係唔會聽你講嘅，嗰啲兵士啊。當你嗰個佢預言咗一樣嘢就好正嘅，叫做金字塔。當吹起勝利嘅號角，亦都係你個帝國瓦解。咁當日拿破崙就覺得佢黐線嘅，咁啊冇理。但係真係拿破崙贏咗10年，佢最後點輸咧？佢係俾盟軍啊圍剿，盟軍係包括英國、俄國同埋土耳其啊。咁佢就開始，咦，好擔心啊！咁佢就用一個佢自己同個小紅鬼嗰個溝通方法啦。咁就希望個小紅鬼再次現身。點知咁得意？即係小紅鬼喺1809年再一次現身。咁拿破崙就話俾佢聽啦，我相信你啦，我再同你一個交易啊，你可唔可以保佑我5年再打勝仗？咁小紅鬼當日就話俾佢聽，可以，但係你要應承我一樣嘢，你唔可以貪心，你絕對唔可以去打俄國啊！即係俄羅斯。係啦，嗰陣時但係拿破崙咧就口應承佢喎，呢個係真係世家人嘅習慣。跟住自己揮軍北上啊，照打俄羅斯。咁結果咧佢就係重金個滑鐵盧啊，輸晒，賴到影。好啦。咁最後一次小紅，其實拿破崙一生係見過呢隻小紅鬼3次㗎。咁第3次見佢咧，拿破崙咧就喺一個1814年元旦嘅早上。咁佢見佢咧，其實佢再求呢隻小紅鬼幫我最後一次，俾咗3個月時間我得唔得？隻小紅鬼話 OK，但係你呢3個月要應承我做一樣嘢，係同你嘅敵人講和。點知拿破崙又係得個講字。佢仲要將自己所有軍隊集中再去打過，咁好啦。點知咧佢仲要去東征啊，又打多餐，結果咁當然啦，慘敗啦。大家知啦，死晒。係啦，到佢嗰陣時唔肯見人嘅，啱啱足3個月，咁佢就諗住退位㗎啦，冇計㗎啦。咁佢完全唔想見人之際咧，佢同啲士兵講：邊個入嚟見我咧，就全部格殺勿論。咁竟然呢隻鬼最後一次出現對住佢啦。咁話俾佢聽。你話俾士兵聽咁講，你話俾佢聽係小紅衣揾佢，咁拿破崙聽到即刻叫佢入去啊，咁就最後哀求嘅鬼，可唔可以最後再俾我3個月？跟住嗰日話俾隻鬼話俾佢聽咧，小紅鬼話俾佢聽，唔得噶啦，你要退位噶啦，你要投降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呢隻鬼冇咗之後咧，拿破崙就最後當然啦，退位啦，冇晒啦，歷史上有記載啦，呢度唔講啦。咁好得意一樣嘢就係、最後喺嗰、個、史書上記載咧，呢隻小紅鬼最後一次出現係1824年，法王路易18病死啊，喺拉瑞宮中咧係最後見到呢隻鬼企喺佢床頭啊。咁呢隻鬼自此之後咧就冇再出現過嘅。其實呢隻鬼仲有好多野史嘅。我哋揾再補翻。其實呢個係好大朗、好淺談嘅啫，所以會有少少悶，因為佢係嗨到歷史。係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呢個即係呢一段歷史，其實都出名嘅。出名嘅。同埋呢隻小紅鬼，我諗係喺個國家度不斷咁見到啲。但係佢其實佢見咧，其實點講咧？佢係叫啲人唔好打仗，凡事見好就收。其實嚴格嚟講，佢唔係一隻壞鬼嚟嘅。但係一樣嘢就個個都唔聽嗱，其實呢樣嘢好得意啊，反映咗一個人性嘅貪婪。喂，求你之前就托慘我啦，求咗之後佢都唔聽我講嘢，係啊，自己兩嘢咯。同埋第二樣嘢，喂，大佬啊，你同啲靈界朋友啊鬼啊，咁你丟嘢啊嘛，大佬啊，你唔好冇口齒先得㗎。你同人丟嘢冇口齒都俾人打啦，何況同啲神鬼大佬啊。所以你話咁你話喂，你喺度老作嘅啫，其實唔係㗎。呢個喺拿破崙嘅私人日記咧，你可以上網查得翻嘅。係啊。所以點解要準備咁耐咧？雖然你好短嘅講又短啊，但係大概好多文字，我俾爸爸睇都睇到頭暈啊。哇！大佬啊，講錯一句，講錯個年份都寫啦。係啊，我哋呢啲做開呢啲好小心㗎嘛。好啊。係啊，喂，咁呢一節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休息一陣啦，咁轉頭翻嚟聽首歌，轉頭翻嚟。好。談奇
心。好，翻嚟第二節啦。咁今集呢、個談期感謝呢個主角啊，係啦，即係我唔記得邊個添先。我唔記得好似有阿波鞋，阿波鞋係真係講佢個名添。係啊，咪所以佢係第一個報台男團咯。係啊，仲要係即刻俾晒錢都訂都費事落頂人啊！嗱，因為真係今日落我係未知阿波鞋個情況會好到點樣。係，但係我淨係講一句啫，我同佢講，有得喐就乜都得㗎啦。咪仲要記緊要都係嗰句講來講去嗰句説話啦。有運就錢揾你啊嘛，無運就你揾錢啊！我最近好識，即係好感覺呢一句嘅重要性喎。哇！簡直真係呢啲我唔講，我費事講我自己啲嘢啦，講得太多啦。喂，咁嗱一聲我聽下波鞋個訪問錄音。好啊。好，翻嚟呢一個環節就係甩咳添，咁談期感謝。我發覺咧做呢個環節我甚至因為近期都有好多靚女啊，近期呢幾集都係女士嚟㗎，就要幾靚女添啊。咁今集亦都有個靚女嘅網友喺度啦。喂，同自己介紹下你自己想叫咩名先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波鞋。波鞋，咦，嗱把聲都幾好聽喎。喂，我知道波鞋咧，你嗰時有跟我哋過台灣㗎。係啊，有啊，非常好玩。好嘛，非常好玩，係。嚟緊台南都。台南第一個報咗名啦。唉，真係好嘅啫。我知今次台南多靚女啊。係咪？係啊，梗係啦。即係唔計你已經好多靚女㗎啦。可唔可以俾啲靚仔你啊？有，你面前嗰個咪係咯。哎呀，喂，師傅靚啲。喂，其實咁你嗱嘅啦，咁嗱一聲講翻你今日個案先，因為我知道你係去完台南之後翻到嚟有個台北啊，所以去完台北之後翻到嚟之後有個好特別嘅轉變噶嘛，係嘛？係啊，你講翻你個案，分享翻俾各位網友聽。咁我本身就係本身自己都有當生意嘅，咁但係咧因為其實係經濟嘅關係啦，咁稍為咧就已經係暫停咗，係啦，咁就喺2012嘅時候咧，咁有個朋友啦就揾我試下做傳銷啦，咁樣好辛苦喎，係非常辛苦，咁要不斷係咁即係應該難聽啲講係話嗌客買嘢咯，係啦，好辛苦。咁喺2012嘅時候，其實有啲貨都已經擲咗喺度噶啦，係都有一定嘅數量啦，咁同埋個資金咧都已經對貨一死，資金就死啦。係對我嚟講都好緊噶啦，咁樣。咁後尾師傅同我講，佢話不如去下台北啦，我哋將會去一間廟噶，咁樣嗰間廟係會求偏財嘅。我去到先知啊，原來你早過我知嘅你。吓好似師傅都有略略提過啦，嗰陣時係啊。咁我去到師傅真係非常好咁樣，係教我哋點樣拜，亦都好。去到嗰個偏財廟嘅時候，佢都有好特登咁樣同我講，佢話我就係噏咗自己個名。阿波鞋，阿波鞋，你要點拜？快啲拜呢個，一定要啊！咁樣，咁我就好乖咁，好誠心咁樣喺度拜，係啊。咁跟住翻到嚟，隔咗我諗大概係1個禮拜到啦。咁係有好多，即係有客會好主動咁樣打翻嚟問我攞翻2012嘅貨，我擲咗喺度嘅貨。咦，嗱，即係師傅成日講開，你有運咧，就人揾你；你冇運咧，真噶，就你揾人，仲要未必揾到。我好深信，係開始相信啦，係。OK，但係嗰下係啲人係自己，即係你冇嘢知係用運。其實我根本嗰啲貨我都諗住死噶啦，死噶啦，諗住係由得佢擺咗喺度，如果邊個要嘅咁就散啦，咁樣係咁樣，或者再遲啲嘅時候睇下仲有邊啲朋友可能想要啊，或者。有邊個即係應該客人啦想要嘅時候，咪 sell 走去咁樣咯。但係好幸運咁樣就係有客人係主動打電話俾我咯。OK，咁我知道你哋仲有另一樣嘢，即係頭先我哋咪後喺度講啊。係我自己本身有一檔生意咯。咁嗰檔生意係出入口咁樣咯。係喺大陸。香港嘅，香港我自己有間公司噶，係啊，咁我哋負責即係生產貨咁樣啦。咁喺大概我諗應該2010嘅時候，係203年前，
2001，哇唔係10年前喎。2010喎，10幾年前喎，依家2013、2010 3年前，係啊，我計緊數啊，真係會係3年前到啦，係啦，點啊？係咁3年前咁，其實即係應該係個經濟開始一路下滑啦。係咁所有嘅生意喺嗰陣時開始 drop 晒，我就已經係慢慢一路斷晒啦，已經係啊，所有客人甚至乎可能即係亦都會喺 email 上面係有 argue 咧，令到已經斷咗。OK，係啦。咁我就係喺呢段時間啦，咁係聽呢一個譚棋啦，係咁就跟住聽到師傅好勁喎，唔得，我要去揾佢咁樣，咁就同佢攞咗個牌，係啦，攞咗個牌翻嚟之後，亦都係好神奇咯，咁係亦大概。又未至於真係話好近時間嘅，但要養嘅。師傅話你個運要慢慢養嘅。係，我記得係大概有冇1個月啊？1個月到啦，係咪啊？可以問我點知啊？我都唔係好記得，係差唔多時間係1個月到啦。咁係有一個客有一晚係會主動打個電話俾我咯，佢係打我手提同我講話將會同我哋即係同我哋做翻生意，甚至乎係俾翻啲單我哋咁樣咯，係啦。咁佢自己喺個即係電話度都有同我講話，點解喺 email 度我其實之前都 send 咗好多個 email 俾我，但係會彈翻轉頭死 email 係啦，係咁樣，所以令我覺得好出奇，好出奇，揾到個流動喎，即係揾到以前有啲客可能。即係老都係客揾你嘅，但係佢係咁 send email，你都冇覆佢。係，其實係冇覆。咁我甚至乎係收唔到。係咯，咁咪喂，你彈翻轉頭，你梗係收唔到啦。係啊。有冇咁？你而家整翻好未啊？而家我就特登俾咗係我自己本身個 email。但係舊個 email 你要整翻好喎。如果唔係啲客又係咁 send 嘢過嚟，你又收唔到喎。呢個漏洞好好啊！呢個漏洞即係發現咗呢個漏洞。係啊。如果唔係喎，完全冇生意，點解啊？有個原因點解噶嘛？係。係啊，就係因為 email 咁樣，因為你哋都係好多都係 email 來往咁樣嘅。係我哋本身都係 email 來往嘅。係嘛，OK。咁你公司，咁你而家其實我知道你做緊嘅公司噶嘛，係嘛？即係之前我聽你講話揾咗個牌之後，公司會順咗好多。公司嗰度其實慢慢咯，因為始終可能我同佢。啱啱開始做翻，咁需要堆時間，我亦都知道嘅，係啦，OK，喂，想問翻先，咁其實依家開始慢慢個運啊，各方面工作啊，開始慢慢有轉變啦，係啦，咁順咗，慢慢順咗，揾到漏洞啊，各方面啊，都開始順啦，係啊，其實因為你完全自己 feel 到噶嘛，你自己。係啊 ，feel 到噶嘛？係啊。OK，係啦，咁呢一個動作，其實我覺得非常之 OK， 因為可以揾到漏洞，可以揾翻啲舊客，係因為其實舊客可能你啲生意上面嘢唔揾你就唔揾噶啦，係嘛，即係起碼可能1、2次，點解我都仲未有回覆，亦都唔知發生咩事嘅時候，咁可能根本就已經斷晒，起碼都。多個機會先啦，係啊，咁機會把唔把握得到，把唔把握好就要靠你自己嘅能力啦。知道，係啊，師傅幫你托起咗，係啦，咁你對師傅有信心，咁就 OK 噶啦。有，所以我第一個已經報咗台南團啦。好啦，台南團又去玩，係啊，係咪先？台南團又去玩啦。喂，咁好啦，喂，感謝波鞋咁嚟上嚟分享下，咁係啦，我哋台南團見啦，係啊，好。OK，咁好啦，去下一個環節先。拜拜。OK 啊，好嬌俏嘅。係。咁係啦，咁我哋嚟緊都會盡量邀請一啲唔同嘅朋友上嚟啦，因為一啲情況真係太多啦。我見嗰啲網友有時又 send 下啲 WhatsApp 啊，send 下啲 Facebook 啊，又話感謝師傅啊，好多古靈精怪嘢發生啊，係啊，哇！咁有啲牌又有啲嘢啊，跟住又話喂，唔係，雖然即係可能有啲網友係覺得話我應該咁樣行條路，我應該要咁樣做，但係最後原來唔係，但係仲好，係啦，好似今日前一兩日師傅有啲 send 咁樣，我估要考試嘅，但係最尾考唔到嘛，係啊，考唔到。好似唔得，我諗住考試點解考唔到？但係
有其他課程又俾佢再讀，係免費喎，係免費喎，同埋佢突然間所有嘅際遇咧唔同晒啊嘛，係，所以佢都冇嘢講啊，都寫個服字啊，所以係啊，所以其實有時候即係其實有一啲但佢用咗一樣嘢都唔夠2個禮拜。唔夠，佢上2個禮拜先見到佢啫嘛。有陣時啲嘢如果要幫你咧，你個信心夠咧，就嚼咗一聲咁嚟㗎啦。係，所以大家咩啦？喂，咁啊嗱聲，我哋講下今日我哋今介紹嘅佛牌啦，好嘛？魂魄用，有人叫稻草人，有人叫佢做替身，有人叫佢做陰兵。呢係咪我哋平時睇嗰啲電視有個稻草人嗰啲啊？其實真正係佢解釋係稻草人嘅，但係而家有啲做到一個公仔咁咧。其實你喺網上打魂魄用，魂係靈魂嘅魂啦。魄就係鬼字邊做個白字，係啦，勇就勇敢嘅勇啦，好多嘢出嘅。咁佢係乜嘢咧？其實嚴格嚟講，呢個牌咧又踩界嘅，佢又唔係佛牌，又唔係鬼仔牌，係。咁但係其實佢係咩咧？有人講個好聽啲嘅名就叫陰間守護神，嚴格嚟講係叫陰兵。陰兵其實佢哋係嚟邊度咧？佢係太東北嗰邊嘅。咁嗰陣時咧係一啲陰間嘅士兵啊。即係嚴格嚟講，點講咧？佢可以算係鬼兵咯，鬼兵。但係佢又唔係招一個陰靈入去，依下先頂人喎。佢係用佢嘅力量咯。咁呢個魂魄擁有乜嘢嘅好嘢咧？通常啊，佢咧用呢個牌嘅人係相信咧，佢等於好似一個保鏢嘅。如果你有乜嘢災難，嗱，你先講你擺屋企先，或者你有時去酒店啊、噼里卡啦嗰啲陌生嘅地方啦。哇！我成日去嘅。你將個牌擺喺你個床頭啦，或者酒店裏邊咧，佢就會好似一個石 Q 咁啊，企喺門口，唔俾啲陰靈入去嘅。嗱，但係呢樣嘢有個質疑啦。如果嚟隻好勁、好惡嘅咧，夠唔夠佢抽咧？係啦，或者嚟一隊咧，你得一隻喎。即係假設啦嚇，你某大銀行有個人企喺度揸住啲槍嘅，喂，一樣俾人打劫啊！即係而家講緊嗰啲普通嘢啫，因為我哋唔可以執埋一邊噶，即係唔可以講呢一樣嘢天下無敵噶嘛。即係講一樣嘢就係話1對1或者啲輕強啲嘅得嘅，即係得就得。O K 嘅，傳說中佢好犀利添，佢就係話如果當你有咩危難啊或者意外咧，佢就會做你嘅替死鬼啊，即係同你擋咗。有啲人就仲講到話，佢有人落你降頭，佢會出嚟第一樣嘢幫你保住嘅。O K，即係嚴格嚟講，佢係你一個貼身24小時保鏢咯。保鏢。好啦，佢點樣做法咧？因為好多人咧就會相信以前和尚就唔做呢樣嘢嘅，因為你招陰兵啊嘛。通常係巫師做嘅，即係白衣師傅啦。但係而家做下咧，和尚都會做過，同埋好多款嘅。有啲一個老人家翹紅線條褲、白線條褲，好多你諗得出都有。有啲後生仔啲大隻佬，最勁嗰個咧，我見過嗰個牌咧做到咧，嗰個魂魄用嗰個做到好似一個咁點講啊，摔角手咁噶，哇，好科好大隻噶。佢諗住古仔勁抽啲就好大啲啊。其實我覺得冇可能啦，係睇個師傅嘅法力啫。同埋通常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嗰啲魂魄用咧，中意入少少人緣油同符管嘅，即係等你感覺上覺得佢勁啲咯。嚴格嚟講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呢個牌可以嚴格，你話正牌咩？有人會攬頸嘅，但係我就建議擺褲袋啊，或者勾喺腰以下 OK 噶啦。同埋呢個牌係近年先興嘅，所以佢咪好踩界啦，又唔係佛牌，又唔係陰牌，咁係咩牌？但係我見咩喎？即係話網上邊有時睇資料，佢有啲師傅踩界，放啲其他物質落去。咁其實我嗱有聽我嘅節目都有噶啦。其實睇個師傅放咩啫？即係我頭先我哋成日舉個例，啲人都笑到噴飯嘅話，即係你個師傅勁，俾個鹹蛋超人嚟都得㗎，或者你擺個 Hello Kitty 嘅，係咧。即係我今日先同一啲網友傾開偈講。好似啲出嚟嘅江湖人士，佢個拜關帝噶嘛，個關帝喺咪度你唔知噶嘛，咁你照拜，咁你就覺得拜下關帝心安理得啦。咁你試下啦，嗱，一個叫做公司啦，我哋唔好講社團啦，擺個 Hello Kitty， 跟住大家一齊上香喺度發誓，係嘛？咁你諗下有咩後果？或者擺個鹹蛋超人喺度，大家上香，大家中意嘅，跟住一岳高頭。咦 ，Hello Kitty 嚟嘅，咁你會覺得點啊？鹹超係咪先？即係始終要一樣嘢就係惡形惡相，或者一啲你哋未見過嘅。其實有陣時你哋諗一樣好笑嘅，個佛牌3頭6臂啊，6隻眼7隻耳啊，9個鼻啊，咁你哋覺得哇勁啊勁啊，因為你未見過啊嘛。正常整個人俾你睇咧，即係靚仔靚女，你都覺得啊，俾你揀2個牌，你都會揀個哇古靈精怪啊，叫做咩？阿 Lawrence 好中意講咧，
歪斜，歪嚟歪斜，歪嚟歪斜嘅，係咁越覺得岩岩巉巉咧，越覺得勁嘅，係嘛？但係呢個牌之前最之前都係用稻草做㗎啦。最 classic 嗰個最 original 嗰個係稻草嚟嘅，係咯，即係稻草啫嘛。佢嗰陣時好勁㗎，有一批出到咧，佢個稻草人好細個㗎啫，係2寸到啦，揸晒刀啊叉啊，唔係叉，嗰啲叉唔係食飯嗰啲叉喎，大佬，唔係個樣有個唔係嗰啲叉人嗰啲咧，即係好似牛頭馬面揸住嗰啲叉咁咧，咁咧就立晒嘢。我見嗰個最勁咧，嗰個師傅做到咧係揸住支機關槍嘅，哇！而家係越嚟越犀利。前排我見過一個新出嘅音牌咧。嗰個小朋友啊，即係嗰個古曼童啊，揸住支我諗係輕機槍啊，一隻手揸輕機槍，一隻手揸住把長刀。哇！我心諗，咁下次再出嗰個就揸住個原子彈啦，呢個就核子彈啦，咁啊贏晒啦。咁而家越出越過癮㗎啦。得意嘅，即係我哋唔評論其他嘢。唔講啦，係咪啊？得意嘅呢個，咁我都見到幾得意嘅。係啦，咁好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師傅呢個應該唔係正牌啦，係嘛？又唔算陰牌，呢個踩界㗎。呢個踩界。如果我同成抽正牌一齊，我唔建議咯。唔建議，就最好004袋開啦。004袋縮3袋又得。你有陣時啲人話點解唔袋褲袋咧？有陣時唔係條褲都有袋㗎嘛，有啲波褲係冇袋㗎嘛，大佬。咁你話擺喺收鎖匙度咯。OK 嘅，驚硬爆嘅。有啲人勾車匙添，因為佢話會擋，即係做一個替身幫你隔咗啲唔好嘅嘢㗎嘛。即係甚至佢哋相信係話，假設即係 touch wood 咁講啦。交通意外咁佢都幫你擋咗嘅。有冇話啲特別適合一啲高危人士？好多人都覺得適合嘅，即係例如啲保鏢啊，即係人哋開槍射你啊，甚至你話警務人員啊、消防人員啊，即係做啲危險性嘅嘢，甚至你搭棚工人啊，嗰啲都會適合嘅。佢哋認為，因為佢跌落嚟，佢會個陰兵同你跌咯。同埋假設大家例子講句，你做差人嘅有悍匪槍戰嘅，佢會幫你擋。個定論係咁咯。OK， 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學先。哇，呢個我真係未聽過啊！呢個而家都唔算係冷門牌嚟嘅，即係比我哋上集講嗰個三頭像咧就冇咁冷門。三頭像其實冷門，好冷門。咁你話喂有啲人識，咁你而家好多人都上集出咗啦，好多人係混淆咗第二個神啊！哇，師傅，三頭像你知唔知我係點樣揾啲相啊？我係將個中文轉做泰文，跟住咁好笑。將 Google 轉泰文，勁喎！哎呀，我都揾唔到咩事啊！難㗎，呢個難㗎。香港唔係咁興，咁你話係咪完全冇咧？唔係冇，係比較好冷門嘅。係。因為好多人將佢同個象神撈亂咗，因為象神有3頭有5頭㗎。好多人就當咗係3頭，一聽到3頭象神就當咗係嗰個cabinet 啊，即係另外嗰個咧爸爸係濕婆嗰個啊，當咗係嗰個。即係密宗裏邊叫紅財神嗰個啦。OK，係啦，咁話好啊，話聽呢個節目真係開心啊，又可以學識好多唔同嘅知識呢冷門嘅。所以我哋咪嗰期咯，每期我哋一個禮拜有陣時去到2-3日都有2萬幾點擊，但係得100-200個 like。咁究竟其他啲係咩人聽咧？咩人咧？佢想 dislike 我哋，不過 dis 唔俾。係啊，呢啲，喂，你想我哋講多啲？行家們，你哋都要 like 下㗎。係啊，你唔係開 like 咁樣，咪係嗰句咯，開個2013年 account 咯，係咪先？冇問題。其實好簡單嘅。冇問題。其實講緊好簡單嘅。就算行家都會聽得我哋嘅節目，即係我哋嘅聽眾啦。係啦，我唔理你係咪行家，係咪其他師傅又好，你聽得我當你聽眾㗎啦。同埋有時好笑啊！最近有啲 Facebook 嘅網友咧，到我啲話俾我聽咧。好多人去 at 佢哋咧，跟住 sell 佢哋買嘢啊！即係嗰啲都係行家。佢有冇話邊個？我係阿洪師傅啲親朋戚友啊！有啲就咁講，有啲就係話我呢邊有啲點啊，仲抵啊，點。其實我覺得唔係咁無聊啊！呢啲算啦，呢啲唔會得到保佑，唔會得到祝福噶啦。喂，咁你喂嗱一聲，去下一個環節。好。翻上一個環節啦，談奇個案。嗱，呢個個案咧係關於一個講得衰啲啊，關
方一個花心大蘿蔔嘅。你話我啫，話唔係，冇咁講。其實呢個個案就好慘嘅，係一個女性，即係其實佢嗰個女仔都成30到蚊嘅，識咗個男朋友，又係嗰啲相識未時啦，10零歲識佢啦。哦，但係個男仔好得意喎，我哋唔好講佢桃花命先，幾靚仔嘅，身邊啲女仔切出咁轉。你又話我啦，咁變咗一樣嘢咧，其實都幾慘噶。一個我哋叫正印啦，即係發妻啦。發妻你心，其實最慘一樣嘢咧，嚴格上咧喺古時咧，呢個一定係叫發妻。但喺現代現今咧就認為唔係嘅，因為佢冇簽字結婚嘅，咁啊慘啊！由同10幾歲，唔知10零歲定20歲到同居咧，同居到而家都差唔多20幾年噶啦，慘噶！揸張紙嘅啫喎，爭張紙噶咋？其實其他啲人都已經認定佢哋兩個係兩夫妻嚟噶。咁呢個所謂嘅花心大蘿蔔點咧？佢身邊嘅女人咧就切咗咁轉嘅，無論去玩啊，甚至去好少啲講句說話，重桃花啦。佢同個太太去旅行，都有本事個空姐去撩佢嘅。咁唔係有錢人嚟嘅，普通人一個嘅啫。即係人哋撩佢喎。係啊，人哋撩佢啊，問佢攞即係當最好笑就當佢隔離嗰個女人係死㗎。哇！咁去到咁激係。好簡單，咁佢又冇嘢，咁問你傾下偈啊，特別好傾啊，咁問呢啲嘢，係啊，即係變咗一樣嘢，咁個調翻轉啦，你係個女人你都興啦，興就興啦，到爆啊！你即係你夜晚磨定啲鉸剪，夜晚咔嚓佢啦。你喺我背後做咧，我都冇咁興啦，冇咁 hurt 啊，面前都咁做，就算你唔撩人，人都撩你嘅。咁我哋求咩咧？第一佢好笑嘅，佢嚟求咧就可唔可以cut 走嗰個男人啲桃花。哦，即係個老婆走嚟揾你幫手，就佢因為咁個老婆係我覺得喺個太太角度佢冇錯嘅，咁我一心意愛你，唔好講得咁難聽，奉獻青春先，我係真心對你噶嘛，即係有陣時我同啲男人講得好笑嘅，大家傾下偈咁講。嗱，你又去搞女人啦，咁你老婆去搞男人，你頂唔頂得順咧？嗱，我唔係話你即係變咗一樣嘢好笑啲講一樣嘢。喂，男人去搞女人，去花天酒地逢場作興就攞正牌嘅。係女人出去逢場作興，花天酒地嘅，就係淫婦啦，浸豬籠嘅。咁我問翻轉頭，可唔可以啊？所以你話唔係啲女人小氣啊，係有陣時一樣嘢就係求到冇咁再求，就不問蒼天問鬼神啊嘛。咁佢就嚟問，但係有樣嘢就頂人喎，唔可以大牌，唔可以有任何形式上嘅嘢。個老公知嘅，即係個女士要求大牌，咁呢個都唔難嘅，咁啊亦教你有啲嘢啦，咁啊夜晚靜靜雞去即係擺落佢個身度嘅，咁唔係剪佢，唔係咁誇張，係啊，咁咧就有一樣嘢整完之後咧，咁你就要 keep 住一樣嘢嘅，只要你 keep 住佢咧，佢到某一個時候咧就即係開始有用啦，係啦，囉囉攣嘅，就一定要覺得翻屋企先覺得，唔係性愛方面嘅，絕對唔係嘅，諗多咗啦，即係覺得唔翻屋企咧，我充滿罪疚感嘅，個人會好唔開心嘅。哇！我女朋友揾你哋，千祈唔好俾嘢。放心，得啦，大家咁熟，唔好講嘢噶啦。跟住咧，咁佢開頭就覺得，哇，有冇咁神奇啊？但係講真，我成日講笑咁講，你上得嚟，你唔信你又唔好嚟啦。係啦。咁好簡單，我唔喺你屋企噶嘛，我唔可以同你夾個男人翻嚟噶嘛。咁到佢試咗啦，頭嗰個禮拜咧，1個星期到啦，冇乜效果。咁佢又覺得。師傅啊，師傅，佢又上嚟搵我。喂，其實我係想佢翻嚟，我唔係想佢唔翻嚟。本來佢夜晚有陣時一個禮拜7日都會翻2-3日啦，而家7日都冇人。師傅，你會唔會係我？佢嗱，我好中意啲客係咁嘅，係咪我講得唔清楚咧？我講清楚些少。嗱咁啦，一個禮拜7日翻嚟。嗱啲人又係咁嘅，其實啱嘅。開頭就3晚，翻就4晚，4晚5晚啦，咁6晚啦。師傅其實佢結咗婚㗎啦，嚴格嚟講。不如7晚翻嚟我屋企啦，係啦，好笑㗎。但係呢啲係可以諒解嘅。咁後尾咁樣，我就同佢講，我有聽你上集嗰個琴棋咁就有人講啊，師傅好應講一句噶嘛，放心啊，你信我啦。咁嗱，老老實實我又回應啲嘢啦。如果我係咁嚇你，咁有咩意思咧？同埋我心裏有數。但係如果我由一開始解釋俾你聽，你就會問，例如話放心啦，聽日翻。點解你聽日翻啦？今日唔翻嘅？聽日幾點翻啦？翻嚟幾耐啊？後日翻唔翻？食唔食飯？會問呢啲嘢。咁我想係啦，我想煲湯啊。佢翻嚟食唔食飯啊？係咁嚟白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黐孖筋。咁所以我唔講俾你聽，係咪？第一我耳根清淨啊。第二咧，通常一講咧，哇嚟料啦，即係沖定功夫茶，大家喺度飲啦，有排傾啦，係咪啊？為咗我一個第一。
我專業噶嘛，啊第二我見慣呢啲客噶嘛，咁我咪自掘墳墓，我有冇咁笨先？咁我話俾你聽，你係要個成果，我做咗俾你咪得。好啦，咁樣再講個禮拜大10日度啦。佢突然間話，佢又走上嚟，我心諗又點啊？跟住佢就話：師傅，我老公撞鬼，係。跟住我話：我老公咁耐，屋企有任何電器壞，佢都唔理嘅。甚至佢話講得難聽啲，廁所水箱有時嗰個沖水嗰度斷咗咧，佢都唔理嘅。我都係喎。咁抵死。係啊，咦，嗰個燈膽我都唔換㗎。咁賤啊你！不過我唔識換啊。我連地都送埋㗎喎。係我送地，但係唔係我驚個工人唔乾淨。我怕你大帝啦。我應該俾你個工人換咗叫做啲姐姐啦，我哋唔好叫人工唔衰啦。換咗燈膽，你各選手，我仲有排。怕我條命賤，我嚟係咪？係唔到放假？咪你錯啦，你先係冧，我先係咪？我叫你做冧啦，乜都做埋，我爭到未同佢即係洗埋衫嘅啦，即係我都唔知要啲姐姐係做乜，我自己屋企啊。跟住咧，好啦，咁佢翻嚟，佢就講樣嘢，我老公撞鬼嘅，點樣撞鬼咧？佢話嗰個冷氣機隔塵網，我老公話咧，驚我哋唔夠涼啊，去洗隔塵網。跟住我心諗咁小事你都咁興奮，洗隔塵網。同埋佢話開始翻嚟食飯，同埋同啲仔女，即係其實有仔女㗎。唔係你嗰個你放心，同啲仔女開始出去玩啊，好開心啊。同埋佢話佢生日終於收到第一份禮物啦。咁我心諗呢件都極品啊！咦，即係話以後我得閒翻屋企食下飯，得㗎啦，掂㗎啦。或者即係同啲仔女出去玩。其實 OK 啊，我覺得。咁即係話我中咗招㗎咯。唔係唔算。咁最緊一樣嘢就係話我覺得好奇怪一樣嘢，佢就話點講啊？其實正常嘅男人咧，就真係講你頭先做嘅嘢嘅。係咯。佢唔做就其實佢係唔正常。係佢唔正常。變咗一樣嘢咧，就係話佢話佢收過佢識呢個男人咁耐嘅第一份禮物。咁我話收咩禮物啊？咁我心諗衰極都有扎花啊，一隻水杯。都好啊！咁喺佢心目中好滿足。你可想而知，講得難聽細小，唔怕得罪啊！呢個男人好極有限啦，即係唔係話我要送一卡鑽石戒指俾你，甚至話我要送999支玫瑰俾你我先好。即係喺佢老婆心目中，一隻水杯已經好滿足啦，已經好滿足。你諗下幾大鑊？其實頭先你話齋，翻去食下飯，同啲仔出去玩下，幫手屋企即係洗下隔塵網嗰啲基本嘢啫。其實本來我想叫個女人，不如你揈佢啦。快靚正又慳錢，但係都係一句說話啦，寧教人打仔莫教人分妻啊。同埋呢啲始終係算咗佢兩個仲有緣分噶，仲有緣分，仲有咁就唯有就係所謂嘅用念力去改變一個男人啊。咁呢個人講得難聽啲，唔好介意，唔死都冇啊，係咪先？即係好似你話齋好基本嘅嘢，喂，你都唔願做嘅，喂，你仲要你花天酒地已經衰格噶啦，你間中做翻自己個角色啊嘛。我衰極啊！我朝頭早7點幾起身都陪人食下早餐。唔係你唔係食唔食早餐，起碼間中你都好似我哋話齋，同啲仔女迪士尼玩下啊嘛。喂，呢樣嘢就係家庭個歡樂係無價嘅。咁就算你去到幾多億身家，屋企冇咗就冇咗嘅啦。你買唔翻，就算你買翻，我有錢，我要請個唔係請個，我要娶個世界小姐，我要生個全世界最靚嘅仔仔女女，但係唔係你而家呢個啊嘛。係。佢始終都係第二個，我唔係歧視任何人啊，即係第二個女人幫你生，咁你始終你係生過嗰個係你嘅責任嚟㗎嘛。所以呢個人好笑嘅，用完之後咧，咁佢又覺得好神奇。咁佢話佢好笑啊！啲女人有陣時係頂人嘅。如果有人我覺得佢唔啱我咁你又話我有一生係死真係頂人。咁我搞一個方法嘅，將呢張嘢抌咗佢，掟落海。咁當然啦，係犯法㗎。掟落海亂拋垃圾罰15蚊㗎，即係唔係第一香港個海，你揾到第二個海，收照啦，冇多嘢講啦。咪而家好似我教人掟咁啊，即係啲告票嚟我度咯。有咪租嚟嗱唔啱㗎嚇，係掟落死海啊。OK，即係講笑啫。咁就係話，咁你一將呢啲嘢毀咗佢，咁佢就放㗎啦，佢就全部打回原形㗎啦。呢啲唔係落降頭嚟嘅，呢啲好基本嘅嘢啫。其實佢明白佢嘅難度嘅，又唔可以俾個老公知道，用呢啲古靈精怪，叫做古靈，佢個老公以為古靈精怪啦，同埋即係放屋企已經得㗎啦，放屋企得㗎啦，其實好細好少嘅一樣嘢，其實呢個咁樣擺 locker 啊，擺落櫃桶底嗰啲都得㗎，得嘅，即係其實一樣嘢翻嚟，呢樣嘢就係話佢老公過分咗咯。其實呢個個案咧就係第一分享下啦，第二就係話大家做翻自己嘅本分啦，係咪？錫下老婆仔女應份嘅，應份嘅。其實你話去到過分咧就唔
好即係適可而止咯，係嘛？明白明白。喂，咁咩啊？喂，呢節時間差唔，即係呢一集時間差唔多啦，大家都好攰啦，真係攰啦！而家差唔多凌晨1點啦，係啊，係陰公啊！咁咧。都陪住大家，陪咗成個幾鐘啦。算係咁啦，我哋係啊，記得你住又聽歌又成啦。係啊，我哋節目今集節目斬開咗2、3 part 錄嘅，係啦，咁冇辦法啦。唔好意思啦，係啊，唔好意思啦。喂，咁好啊，時間真係差唔多，係聽翻首歌咁啊，完咗一節啦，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